今天就講下呢只啦，聯想控股科技嘢嚟噶嚇。不過咧，我哋科技嘢咧就唔似得啊，即係騰訊啊依啲嚇，或者咧阿里巴巴啲同互聯網經濟平台有關，佢咧只係資訊科技服務嘅一提供嚇。咁最重更加重要咧就係咧，早前呢棍啊升好勁啊嘛嚇，啲升勢好勁，點解嘣一聲升上去咧？咁啊呢排科技股唔多點當嘅喎。原因咧，佢就公布盈起，嚟緊公布業績咧就有盈起啦，估計咧中期會賺3.7倍啊！咁換言之，個哇利潤都幾可觀嘅喎。咁利潤可觀，誒可能咧即係以前差啲盈利啊，咁啊而家賺幾倍都唔代表乜。咁啊佢唔係咁，好在嚇佢唔係咁，因為睇翻佢個市盈率咧係都幾低嘅喎啊！咁佢預期市盈率咧係去到咧應該係4倍定4-5倍之間啦嚇，係比較低嘅嚇。即而家其實都唔高噶，即使咧唔係預期市盈率都唔高噶，都係8倍咁上下嘅啫。啊，咁總之就10倍留下嘅。咁息率咧就係3厘到。咁係月底啊，月底公布業績。喺業績前咧，相信咧都叫做風險低嘅嚇。咁同埋咧，加埋佢技術上咧，好似形成頭肩底喎。啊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這個、呢個咧就係肩，呢個頭咧就肩。咁睇落咧，咁啊，同埋距離一個重要嘅底部就唔係好遠，10.05元。尤其咧，啲投資者咧可以咧，即係諗住，都係咧就沽寒啲，好讓咧風險控制得好啲咧，可以等待咧股價回到咧呢個左肩嘅水平，對唔住右肩嘅水平啊，右肩嘅水平先吸納咧。11.6元啊，即係仲有幾毫子啦。如果11.6元同11.4元咧，咁咧個風險咧其實與全一成到啊，穿咗11.4元10.04元咧，就止蝕沽出，或者咧可以用呢個啦嚇。穿咗頭部嘛，因為頭先話頭肩底嘛。如果頭部都穿埋咧，就頭肩底咧就係咁先噶啦，拜拜噶啦嚇。咁你可以用頭肩底嘅底部、頭部啊、底部。頭部的底啦嚇，就作為咧一個止蝕位咧。如果係咁咧，依11.6元附近買入，10.08元止蝕沽出，咁個風險咧大概咧都5-10元。咁所以咧，到而家嘅直播率咧，就只要當回少少之後啦，個直播率係 OK 嘅嚇，可以博佢咧就出嚟業績咧就盈起咗啊嘛，應該都係比較靚噶啦。大數應該比較冇問題，咁細數都希望咧就令到投資者。喺市場時覺得 OK 喎，咁咧就咧就對股價咧有刺激，咁到時咧就完成買咧呢個頭肩底嘅量落升幅，因為今日其實穿過少少嘅，不過穿咗落翻嚟，咁希望係咁樣啦嚇，所以咧只可以諗啦嚇，11.6元左緊啦，吸納啦，10.08元止蝕沽出啊，或者止蝕位擺呢度，咁咧嚟搏一搏去迎嚇，等待嚟緊呢個業績。究竟業績之後的狀況是怎樣了？